啲 CNE for kids 咯。係啊，你係 kids 啦。Hello YouTube， 今日我嚟到呢個聖 Andrew， 我就係要接呢個 Eric 收工。而家我哋今日準備去呢個 CNE。佢喺前邊咧，係。點啊？係啦。好啦，今日星期日啦，都要翻工嘅。佢話翻完工咧有嘢好玩喎，去邊啊？去啲 CNE。CNE 玩爆呢幾個遊戲佢啊 ！CNE 係咩咧 ？CNE 就係呢個加拿大嘅 AIA 啊！佢應該係每年嘅唔知8月至9月頭就會開。佢話到咗㗎咯喎，喺邊度？我哋而家要搭呢個 Volta CBCY。有車咯！哇，好晒啊！突然間到咗個 Google Map 話要20分鐘，點知唔知5-6分鐘就到咗。係咯。同埋跟住頭先個 lift 嗰個人話 CNE for kids 咯。係啊，你係 kids 啦。呢度 Wonderland 係 for adults。好，入去。我哋買咗飛嘅。OK。買咗呢個 Ride All Day Pass。得唔得到啊？但係我哋係用呢個 Presto 卡買就有呢個9折啊8折啊。唔記得咗，平咗幾蚊啦仲。平咗幾蚊。Let's go。好 ，Let's go。哇，好晒！其實而家呢個鐘數嚟係搞唔掂。而家鐘數係傻咗咯。我有呢個掉斧頭環節。哇！踢中咗喎，雞蛋仔都有，港式奶茶，咩料啊？真係無處不在。幾入啲啊！哇！唔得太晒，入去避下先。哇！好有會展 feel 喎呢度。哇！係喎，呢個會展嚟嘅喎，大佬。咁嘅樣喎。呢隻係咩 game 啊？係咪 CS 啊 ？Call of Duty 嗰啲啊 ？Oh my god！ 16K 年代。What the hell 殺咗人啦已經。喂，點啊？點樣射㗎？哇，好恐怖啊！哇！好驚啊！係咪要打人啊 ？Oh my god！ 好驚啊！有冇嘢彈出嚟㗎？我想問。好啦，好驚，唔玩啦，好驚。啲 friend 啊？呢個咩啊？呢個咪咩明星大亂鬥嗰啲 friend 咯？呢個咩掣嚟？呢個 B 掣，撳 B 掣揀人。B 掣。哦，我用卡比。我喺打交咯。哇 ！My God！ 我乜都睇到啦先。死啊！喂，仲唔死嘅？哇！一拳死啦！喂，仲唔死？好廢啊！比卡超啲技。死啊！哇！死咗啦，係咪佢？耶！洋人嘅。又唔開心啦！今日做打機一輸咗咧，就會嬲到爆炸。都唔洋人嘅。哇！呢度係完全係 AIA 嘅狀況。
有啲咩啊你？呢個係 Real Canadian Great Canadian， 係有炸芝士，跟住有 icing sugar 同埋呢個 maple syrup。OK， 試食啊！同事極力推介我哋要食。咩啊？個樣好滿足啊又。鹹甜鹹甜咁喎。有冇驚喜啊？都幾驚喜喎！好酥脆咯，我覺得。睇緊嗰條嘢喺度揈下揈下。即係嗌得好大聲，我睇到有。㗎。我而家喺度計緊時，而家頭先係等咗2分半鐘先開始，而家已經玩咗1分鐘。哇 ！Oh my god！ OK 嘅。好啦，食飽一飽，而家去玩嘢啦，玩機動。排隊人生咯，而家係。之前條隊係距離嗰個機動遊戲差唔多有1公里啊。100人咯，應該有100人喺度排緊。點止啊，大佬！哇，勁快佢揈得係咁快嘅咩？香港洗衣機咁啊，大佬！香港歌係咁快嘅咩 ？Oh my god！ 哇，唔得！你哋有冇咁驚啊？哇！我差啲斷肋骨啦！哇！哇！好想嘔！好渣啊你！我想講咧，你係完全放咗手嘅喎，我想講。我捉唔實啊！你由得我條肋骨斷咯，諗住。好啦，我哋去玩完啲熱身嘢，而家去玩啲真嘢先。做翻啲正經嘢啦，要玩呢個啦。有咩諗法啊？呢條臨陣縮沙，排下隊會走佬啊！好廢啊！影住佢先。臨陣縮沙之鬼。好玩啊！而家跟住俾佢擊走咗之後咧，又想試下咯。係咁犯賤嘅啲女人，玩摩天輪咯，夠晒刺激啊！哇！呢個好刺激喎，呢個搞唔掂喎。哇！真係多人過維園咯呢度。見嗰啲攤位入去勁多人。好多人啊！好眼瞓啊！玩完一個之後就好攰咯，已經。其實咧都老啦，下次真係唔好玩呢啲活動。玩摩天輪原來要搭台喎而家。我哋而家搭台啊！搭台我哋而家。幾快，好快啊！哇，好快啊！喺後邊嗰度。哇！我可以停一停俾你影下相。點啊？揀好玩邊個機動遊戲未啊？我想玩翻添，唔係，我想玩滑浪飛船。滑浪飛船濕晒喎，大佬，又驚。係咁㗎？點解停到咁嘅？你唔好咁 panic 得唔得？你好 panic喎，小姐。哇！好快而家。哇！呢個其實佢頭一圈係慢俾你影相咯，係咯，之後就快咯。拍咯，哇！哇！好 raw 啊呢個。好 raw 啊！好驚啊！你咁驚，摩天輪都咁驚嘅點解？哇！我哋而家係高空啊。即係你可以揼。可以揼下。再落嚟。哎呦，肚餓得滯，入咗去食嘢先。哇！呢度正。想食咩餸啊？行一個圈先咯，好大呢度。好。
亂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太亂啦啩！即係勁多好食嗰啲又勁多人排隊咯。佢啲薯條好有薯味咯，不過呢度食嘢都係叻水。好正，都嗌遊客錢，佢都係遊客。好啦，食完嘢出嚟啦。爆 B 啊！哇，開始天黑啦，而家。我哋快啲度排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去玩跳樓機啊！而家係啊係啊，點解跳樓機係有啲馬仔喺度嘅？但係而家係打卡環節。點解係旋轉木馬嘅？打卡環節。喂，點解隻馬會蹬啊？蹬嘢！哇！點解得我哋嗰隻係咁，人哋嗰隻唔係咁？我哋咪太重啦！落馬啦！落馬洲，落馬洲。你睇下你隻馬幾辛苦，好攰啊！咁樣嘅喎，好重啊！走得㗎啦，走啦！我細個都有，中學都有學過騎馬嘅。嚇？係。我呢個鬼屋嚟㗎。唔係啊嘛？要入去玩啊！你驚唔驚啊？鬼屋啊！鬼屋。點解無啦啦玩鬼屋？唉！哇！唔走唔打㗎，唔走唔打㗎。嚇！喂！唔走唔打㗎。咁樣扣。哇！咩事啊？哇！好驚啊！做咩事啊？哎呀，我睇唔到嘢，乜都睇唔到。好驚啊！你睇唔到啊？我乜都睇唔到，我睇到啊！三個人㗎呢度。救命啊！咩嚟㗎？唔知啊，有冇真人㗎呢度？其實好似冇。出去啦，係嘛？出去啦。哦。完咗。哦。完咗。原來係咁廢嘅，其實，輕鬆啦，走。哇！排咗咁耐，我想講我哋其實一眼都冇睇過嗰啲嘢係乜嘢嚟㗎？其實係冇真人喺度行。係咯，妖假㗎。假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挑戰下啱啱做逃兵嗰一個項目啦。咩心情？去送死嘅心情。有夜晚嘅時分，又嚟到呢條隊啦。點解前面條隊冇喐過啊？我哋等咗成1粒鐘啦，1粒鐘啦，淨係喐到嗰2個攤位啊！得啦，我好攰啦，5點起身啊，而家已經係10點25分啦。你已經活動咗15個鐘，你隻腳係冇坐過咯。冇錯啊！咁我哋有車啦 ，TTC 有車啦，翻屋企啦。好嘢，走啦！翻屋企啦，算啦，唉，玩唔到啊呢個，下次再嚟過啦。唉，有人要聽日翻工就冇計啦。扮咩啊？你咁樣都幾想我唔玩啦，你個樣。太可惜啦，玩唔到。我哋而家玩埋，我哋坐嗰班纜車走咯。好啦。好啦。唉，仲諗住話坐個纜車拍埋個 ending，個纜車都勁多人排。係。好啦，今日玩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有中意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，仲要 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啦。有咩想睇我哋拍咧，就喺下邊留下 comment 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翻屋企啦，好攰啦。睇下條龍尾啊，俾你哋。
先排纜車的。我哋就沿住呢條龍慢慢地離開。遠處係呢個搭纜車嘅地方。呢條龍係唔知去到邊度啊！而家已經11點。